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沙沙果實。今日我會拍生存系列嘅第2集。我呢就私底下就掘咗呢條隧道，而且去咗即係掘木，就咁整咗好多炭出嚟。之後仲打啲嘢啦，生物。仲改建咗呢個嘅屋，做咗好多嘢啊都。咁如果記得上一集嘅話，應該係夜晚嗰個，所以正常啦。但係我哋嘅飢餓值好似冇變過，其實係有食過嘢嘅。之後做得多嘢有消耗翻㗎嘛。咁而家我哋有炭啦。大家應該知道咧，一個炭係可以燒8樣嘢，即係8嚿嘢。睇下有冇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啱啱好。拎咗呢個木先，跟住我仲整咗熔爐啊！大家見到啊？因為我本身咧就邀請咗一個嘉賓，就係我細佬嚟嘅。咁因為佢太嘈嘅關係，所以我要重拍多一次。其實呢啲全部嘢都係上一集整嘅，唔係即係我未即係諗住應該唔使重拍嘅時候整嘅。但因為太嘈嘅關係，所以而家佢喺隔離冇講嘢。你哋應該明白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有咩做啊？係啊，呢隻馬都係啊，係我喺上一集，唔係即係又講上一集即係第1集，所以而家上埋。我就係對馬就係得少少嘅認識，因為如果有睇上一集，即係第1集啦，生存系列第1集，咁就應該知道咧，我係有一隻馬，唔係就即係0.1、0.1、5.0嗰時咧係冇馬嘅，即係更新完之後先有噶嘛，你哋應該知道噶啦。所以如果有馬嘅話，我會覺得好出奇，所以我對馬字真係完全即係等於好似個小學生咁樣。不過之後因為都更新咗一排啦，所以我都知道係可以即係有買一樣嘢啦，起碼知道實知㗎啦。就算係玩手機版嘅人，佢哋應該知道。問住佢先，唔俾佢走。算啦，都問咗佢先講。哇，好肥啊你！好，都算運在成功，運有時會一樣。應該就將呢個同呢個擺度，之後就掘咗呢度，慳啲泥土啊！好，第2號馬完成，唔係完成，應該係報啊成功。啱啱講到邊度啊？解咗先。咁啊佢。沙古石嗰度啊！嗱，頭先講嘅嗰個就係我細佬。咁我繼續。咦？啲豬肉得咗，食翻幾嚿先。可以補到幾多啊？見唔到添，4嚿。食翻幾嚿？你知唔知啊？佢好嘈嘅，所以性格嘅遠啊，係嘛？清巴石鼓啊！竟然而家有石頭，順便齋執下嘢先。好得咗，多咗嚿，咁就掘啦。無底深，原來呢度有呢嚿嘅炭。咦，仲有幾多口？玩 Minecraft 嘅初期，如果發現有炭係一個好開心嘅事。但係而家後期嘅話，即係見到有炭啊、鐵嗰啲啊、石頭嗰啲，全部都係廢物嚟嘅。即係通常啊，刀上，諗住想講刀上。
有冇記你哋應該知道第一集咧，我係一開始咧哇，正啊！睇嚟我細佬出大事。出大隻招嚟嘅。我有一集嘅一開始係冇講 hello 嘅，我係嗰個跟住嗰個 YouTuber，跟住個 YouTuber 咧係拉個 hello 拉到好長，所以我諗住佢竟然咁樣，我諗住都我上一集同佢講啊，我好似好想佢咁樣啊嘛，成15萬訂閱，咁啊好想好似佢咁樣，所以就好想好似佢一樣，咁就講 hello。我細佬真係出大事今次。我用泥土封翻上面，啱啱掘煤炭嗰時，即係上面呢度。唉，好暗啊！整啲火把先。咁你就唔好話翻卡，你話好暗就。我細佬係一個好串嘅人嚟嘅，佢自己咧又懶叻，唔知大家明唔明？第一名係我啊！我又睇到啦，懶叻喺上面整啊！第一名係我嚟嘅。我真係好想打佢嘅有時，算啦。如果佢再嘈，我真係可能會打佢嘅。啦，今集唔知會唔會掘到嗰啲咩洞穴鐵嗰啲咧？我真係好想掘到鐵。喺 Minecraft 初期掘到鐵係一樣勁開心嘅事。炭都係啊，當然。或者減少火把用量，所以咁樣咧。好慢。哇！落咗雨啦，原來落緊雨。我諗我暫停一陣先。唔知呢隻馬點處置咯？我想整個韁繩啊，定係全繩啊？跌咗解，之後牽住佢哋，咁就唔會走。好攰啊！大家可能知道，通常即係嗰啲 YouTuber 咧，都係嗰啲小，即係話係嗰啲即係大人嚟㗎啦。但係我唔係，我係小學生嚟嘅，所以大家應該多數都唔會睇嗰啲片，都係睇完即係睇嗰啲咩中學畢業啊、大學嗰啲啊嗰啲人嗰啲片。所以我呢啲片咧，應該一個月淨係得嗰幾個人訂閱啊，幾個人睇嗰啲，所以希望即係大家可以幫我，即係覺得即係可以同我即係駁我嘴咁同我講話，梗係唔係啦，其實小學生都有好多訂閱，好多人中意佢喎，希望可以。咁其實我而家做緊啲咩？諗唔到做咩啊！應該仲有嘢做嘅，但係又唔想去即係掘呢個無底山洞。算啦，咁我哋繼續掘啦。今日可能會喺個山洞入邊，即係停，即係去，即係完結咗呢一集。得咗。原來唔擺木稿真係好暗㗎。我係嗰個 YouTuber 嘅粉絲啦，你哋上一集應該知道啊。咁咧，佢又講話啦，如果掘緊下呢啲咁樣又好暗嗰啲嘅山洞，咁樣，只可以擰轉頭咧就會見到一個史提夫嚟嘅，即係咁殺你。不過呢個係傳說，就話應該係模組啊，有模組嗰啲之後先會開咗模組係咪？我係冇嘅沙。上返去先。而家應該夜晚啦，係咪啊？咁暗，落緊雨，不過都可能係夜晚㗎。
試下瞓下先。未夜晚喎。真係冇晒木。係喎，有呢個。對。整呢個兩個，啱啱好。哎呀，真係死，冇跳。好，整完擺翻去先。好，咁就今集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。咁就希望大家冇理佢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我加個 like 啦，仲有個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如果有乜嘢意見或者想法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咁就拜拜啦。